今日係自己搭嘅衫係咪啊？要着波鞋，又着咗條咩褲啊？西瓜褲，西瓜咁嘅色嘅西瓜褲。你睇件衫襯翻高考添啊，全堆啊件衫。哇！今日你又高考啊？今日高考完啦，去出去玩啊！好大個灣，呢邊度啊，洋洋？大學城。而家經過呢度認得出呢條路你威水啊！洋洋道路，你睇下廣東科學中心喺前面嘅睇。哇！有咩睇㗎？你知唔知道？好多嘢玩㗎，爸爸細個最中意去嘅個館咧，係個講嗰啲靜電嘅，一掂隻手落啲頭髮就會飛起晒㗎啦。可能有得玩啊？唔係可能啊，係一定有得玩。試下去嗰個自動泊車先。車技咁好，唔使練呢啲嘢啊！我好唔代表佢好㗎嘛，試下先。找到車位，如薛伯入，請停車。你爸爸冇分清楚右，你想停呢個定呢個啊？停呢個咯。哦，佢投入啊！兄弟想攞個投入喎，我好少見自動泊車會攞個投入㗎喎。可能幫你睇埋個天氣，依家晏晝係要投入嘅，咁呢個車咧唔會曬到。係咪啊？又係喎，落車啊我哋。哇，到咯，隻仔啊！有熊仔嘅，邊度有熊仔啊？呢度。高考完啊，知道佢。祝大家高考全對。呢度係邊度？水上樂園。啲咩嚟㗎？係飛機係嘛？我最早嘅嗰啲戰鬥機係咪係1500？跟住一路發展到係1200。到而家我哋有6代機啊。係啊，呢隻係爛牙咯，唔刷牙就會有爛牙係咪？點樣刷都刷唔甩㗎啦。呢條係咪你嘅正骨啊？就係呢條係咪？要挺直坐，我哋唔可以彎腰坐，挺直坐係咪咁樣嘅？望住媽媽呢度。呢個係關鍵係呢個冇重到。呢個書包有成5斤啦，大佬啊！2支水喺度啊！點樣玩啊呢個？你在平衡狀態。你個重心往下咗，而家23秒。都唔知你兩個邊個喺度玩？嗰度係咪有毛仔啊？條毛仔喺個水管嗰度游唔翻出嚟啊！咁啊，開車，開車，開車，唔感興趣。咩車車？飛死！咩事？點解又俾人捉走咗啊？咁壞，破壞人哋哥哥砌嘅積木。出嚟啊喂！入唔到去啊！好似你嗰啲可樂樽咁咧，倒轉嚟放下就好似好多咁，擰翻轉嚟放你咧就係好少嘅咯喎，係咪啊？咩咁好玩嘅？翻屋企咯喎！請好唔好玩啊？開唔開心啊？今日開心啊！呢杯水水媽媽嘅，你飲唔飲水？我飲呢杯水。呢杯水媽媽嘅，你飲你自己個杯嚟㗎。飲呢媽媽個杯。媽媽嗰杯苦嘅。好搞笑啊！睇住後邊兩個真係，唉，我睇下先。舒唔舒服後邊？唉，我都開翻個座椅通風嘆下先，好熱啊！你好，Ruth。咋啦？打開座椅按摩。頭呢條友仔真係使唔少精力啊，攰到你啊！我要玩。你仲要玩啊？嗯。仲未玩夠啊？係啊。瞓下先啦，瞓陣先，瞓醒再玩過啦。嚟啊，挨住啦。唔制。唔捨得瞓。